你屋企個藥箱或者化妝台上面係咪都放住一罐黃金金或者白雪雪嘅凡士林？呢樣嘢真係由我哋阿爺阿嫲嗰代就已經用到而家，號稱係萬用神膏，幾蚊雞有一大罐，好似擦邊度都得咁。但係你知唔知呢罐嘢如果用錯咗，分分鐘唔係護膚而係毀容。網上面成日有人講話凡士林擦完之後，成面生晒一粒粒白色嘅脂肪粒，又或者搞到皮膚發炎、爆瘡爆到七彩，究竟係咪真嘅呢？其實好多人由頭到尾都買錯咗，甚至連黃色同白色凡士林嘅分別都分唔清，就咁攞上手就碌落塊面度，咁樣真係攞自己張臉嚟教飛啊！今日我就要同大家拆解呢個凡士林嘅驚人真相，由佢嘅成分、色澤嘅秘密，到點樣用佢嚟救返你。對乾到好似樹皮咁嘅腳跟，甚至係點樣用嚟保養你啲名牌皮具，一次過講晒俾你聽，記得聽清楚啦。因為呢啲資訊分分鐘幫你慳翻幾千蚊美容費同埋維修費。我哋首先要由呢個凡士林嘅身世講起。凡士林呢個名其實係一個品牌名，佢真正嘅化學名叫做石蠟脂，英文係 petroleum jelly。呢樣嘢其實係喺1859年由一個叫切斯勃魯嘅化學家喺油井度發現嘅。當時啲工人發現鑽井機上面有一層厚厚嘅蠟狀物體，雖然好麻煩，但係如果工人切親或者燒傷，佢哋就會將呢啲原油殘渣搽喺傷口度，發現竟然好得好快。切斯勃魯見到呢個商機，就用咗差唔多10年時間去研究點樣過濾同淨化呢啲物質，最後喺1872年，佢正式將呢種淨化過嘅石蠟脂命名為凡士林。所以呢凡士林呢樣嘢其實已經存在咗喺呢個世界上150幾年咁耐，係名副其實嘅百年老牌。咁講返重點，點解有人用完會毀容？關鍵就係在於嗰隻色。你平時去藥房或者超市，係咪會見到有啲凡士林係淡淡地黃色，有啲就純白色，好似雪咁？你千祈唔好以為佢哋只係包裝唔同，或者純粹係心理作用嘅。嗰隻黃色凡士林通常被稱為醫藥級或者工業級嘅初階產品，佢嘅淨化程度相對冇咁高，入面可能仲殘留咗一啲原油中嘅雜質，例如係一啲芳香烴或者礦物油成分。如果你係20零30歲，皮膚仲係好旺盛、容易出油嘅後生仔女，你將呢種黃色凡士林擦落去塊面度，啲雜質好容易會阻塞你個毛孔。再加上凡士林本身嘅物理特性就係封閉性極強，佢好似保鮮紙咁，將你嘅毛孔封死。如果你入面本身已經有啲污垢或者油份，再加埋黃色凡士林入面嘅雜質刺激，咁就會好容易引發閉合性粉刺，甚至係大家最驚嘅脂肪粒。講到脂肪粒，我要同大家平反一下。其實醫學上冇真正嘅脂肪粒呢個詞，大家平時見到眼周圍一粒粒細細白色嘅嘢，好多時係粟粒腫。雖然凡士林入面嘅油脂唔會直接變成脂肪粒，但係因為佢太厚太焗，如果你的皮膚角質層代謝唔好，或者你本身係油性皮膚，呢種強力嘅封閉性就會令到皮脂排唔出嚟，最後形成粟粒腫。所以如果你係想擦臉，或者你本身係敏感肌，記住一定要揀白色凡士林，即係 white petrolatum。白色凡士林係經過多次過濾同高度精煉，去走咗大部分嘅雜質同顏色，純度極高，係醫療上用嚟做藥膏基底嘅標準。好多皮膚科醫生都會叫啲患有嚴重濕疹或者皮膚極度過敏嘅病人用白色凡士林，就係因為佢成分單純，唔會引起化學性過敏。但係就算你買啱咗白色凡士林，如果你用錯方法，一樣會出事。好多人覺得皮膚乾就托一大羹，凡士林直接擋落塊面度，咁樣做法係大錯特錯特錯。你要記住，凡士林本身係唔帶水分嘅。佢嘅功能唔係補水，而係鎖水。如果你塊面本身已經乾到好似沙漠咁，你直接搽凡士林，只係封住咗個沙漠，入面依然係冇水。正確嘅做法係喺你洗完臉或者啱啱噴完保濕精華，趁住皮膚仲係濕濕地嘅時候，攞大概1粒米咁大嘅凡士林喺手掌心搓熱搓勻，然後用按壓嘅方式輕輕壓喺臉部乾燥嘅位置。咁樣做
凡士林先至可以發揮佢保鮮紙嘅功能，將你啱啱補充嘅水分鎖喺皮膚入面。呢個方法喺北方凍到抽筋，或者冬天開冷氣嘅時候特別有效。如果你係嗰啲50幾、60歲，皮膚油脂分泌已經好少嘅老人家，咁樣用凡士林真係可以救返你張臉，唔使買嗰啲幾千蚊一樽嘅抗老霜。講完塊面，我哋一定要講下嗰對樹皮腳。好多人無論係返工要長行長企嘅，定係平時中意着涼鞋嘅女仔，去到冬天或者換季嘅時候，個腳跟位就會乾到裂開，甚至會滲血，行路都痛。嗰種裂紋一條條黑麻麻咁，真係好似樹皮咁肉酸。去美甲店做一次腳部深層護理要幾百蚊，其實你自己喺屋企用幾蚊雞嘅凡士林就可以搞掂。呢個方法我叫佢做凡士林足部。SPA， 首先你先用暖水浸腳大概15分鐘，等啲死皮軟化。浸完之後用磨腳石輕輕磨走表面啲老舊角質，但係記住唔好磨得太狠呀，唔係會受傷。磨完之後，趁住對腳仲係微濕，你重手啲擦一層厚厚嘅凡士林，特別係腳跟裂開嘅位，要用力按摩入去啲罅隙度。跟住落嚟係關鍵，你要攞2塊廚房用嘅保鮮紙，分別包住對腳，然後再套一對厚嘅棉襪。咁樣做係為咗利用體溫嚟產生溫室效應，令凡士林可以深層滲透入去角質層。你就咁樣瞓一晚，第二日朝早起身拆開佢，你會驚訝咁發現你對腳竟然變得好似 BB 咁滑。原本嗰啲樹皮紋起碼消失咗7-8成。如果你連續咁做3-4晚，我保證你對腳跟可以變返晒，滑溜溜，連你自己都唔敢相信係真嘅。呢個方法比起你去買嗰啲幾百蚊嘅觸膜更加安全，因為好多觸膜含有強酸成分，會令到皮膚大面積脫皮，反而容易引起過敏。除咗護膚，凡士林仲有一個令所有女士都興奮嘅功能，就係名牌皮具保養。你屋企係咪有1-2個心愛嘅真皮手袋，或者幾對好貴嘅皮鞋？皮具呢啲嘢如果太乾唔打理，係會起皺、龜裂，甚至會掉皮。市面上啲皮革保養油隨時要100幾200蚊一支。其實凡士林嘅主要成分同皮革保養油入面嘅礦物油係大同小異。對於一啲已經開始變硬或者失去光澤嘅真皮製品，你可以用一塊乾淨嘅棉布，沾少少凡士林喺皮具上面打圈咁抹。凡士林可以滲透入去皮革嘅纖維入面，提供油脂，令皮革重新變得柔軟有光澤。而且凡士林仲有一種天然嘅防水效果，喺落雨天之前，喺你對皮鞋上面薄薄咁擦一層凡士林，就等於幫佢着咗件透明雨褸，水珠會直接流走，唔會滲入去皮具入面，搞到發霉。不過記住，呢招只可以用喺光滑嘅真皮或者人造皮上面。如果是仔皮、絨面皮或者係好淺色嘅小羊皮，就千祈唔好用凡士林，因為會留低油漬點。講到呢度，你係咪覺得凡士林簡直係神藥？但我要提醒大家，凡士林雖然好用，但佢有一個致命傷，就係怕熱，因為佢係石油副產品，佢嘅熔點大概係30幾到40幾度左右。如果你將凡士林搽喺塊面度，然後去曬太陽，咁你就真係毀容啦。因為凡士林會喺你面上形成一層油膜，呢層膜會吸收熱量，令你皮膚表面溫度升高。加上佢封閉咗汗腺，啲汗排唔出嚟，好容易會導致光敏感或者引起熱痱。所以凡士林最好係夜晚用，或者係你留喺室內嘅時候用。另外仲有一個好多人會犯嘅錯，就係用凡士林嚟擦傷口。你可能會話，頭先你先講完嗰個化害家係見到工人擦傷口先發明佢害，係凡士林係可以保護傷口，但前提係個傷口一定要係完全乾淨，已經消毒嘅。如果你個傷口入面仲有沙石或者細菌，你直接封層凡士林落去，就等於幫啲細菌起咗個溫室，等佢哋喺入面瘋狂繁殖，最後搞到傷口發炎流膿。所以喺屋企處理小傷口，一定要先用生理鹽水洗乾淨，抹乾咗先可以搽凡士林。其實凡士林仲有好多偏門但係超好用嘅玩法，例如你戴耳環嘅時候，如果個耳窿好耐冇戴，變到好細，夾硬塞入去會好痛，甚至流血。呢個時候你喺耳環針上面擦少少凡士林，佢就起到潤滑作用，
輕輕一推就過咗去。又或者你嘅拉鏈成日卡住拉唔喐，擦少少凡士林喺拉鏈齒上面拉多兩下就順晒。甚至係如果你有噴香水嘅習慣，但係覺得啲香味好快散，你可以先喺手腕位置搽少少凡士林，再噴香水。凡士林嘅油脂可以鎖住香水分子，令香味持久度增加多2-3個鐘。講凡士林嘅價錢，喺香港啲藥房一大罐白色凡士林可能都係賣20-30蚊，比起嗰啲幾千蚊嘅護膚品，佢嘅性價比真係高到離譜。但係大家要記住，護膚唔係越貴越好，亦都唔係越多越好。用凡士林嘅最高境界係少量精準，無論係擦手、擦腳定係擦臉，都唔好貪心。如果你係嗰啲廿幾歲嘅油性肌膚，凡士林對你嚟講可能真係太多餘，甚至會係負擔。但如果你係40幾50歲，皮膚開始感覺到留唔住水分，或者你長期喺冷氣房做嘢，咁凡士林就係你嘅救命草。總結一下，凡士林絕對唔會無端端令你毀容，除非你買咗雜質多嘅黃色凡士林，或者你喺唔乾淨、太油膩嘅皮膚上面瘋狂疊加。揀凡士林，認準白色、純度高、醫用級呢幾個標籤就實冇死。無論係幾蚊雞嘅預算，定係幾千蚊嘅皮革，只要你識得用，呢罐嘢都可以變成你生活入面嘅最強外掛。唔好再聽人講凡士林生脂肪粒就將佢掉入垃圾桶。嗱，試下我教你個招，保鮮紙包腳，或者係喺乾裂嘅手指罅上面薄薄搽一層，你就會發現呢個150幾年前嘅發明，到咗今日2026年依然係咁好使好用。護膚呢樣嘢最重要係了解自己嘅皮膚需要，再配合啱嘅產品同方法，咁先至可以美得持久、美得健康。下次去藥房記得帶罐白色凡士林返屋企，幫自己同屋企人做反場全方位嘅保養啦。